善慈法師吉祥，各位觀眾大家好。大家好。咁我知道法師咧，今集咧係會同我哋分享另一位個案嘅事主阿小瑜嘅一啲經歷同埋佢嘅求助嘅原因啊咁樣嘅嚇。咁或者有請法師介紹一下小瑜嘅背景先啦嚇。好啊，小瑜係一個23歲個女仔，佢喺廣州出生，佢父母係高級嘅知識分子。所以阿小瑜咧，從細都受到好良好個栽培嘅。佢讀書好聰明啦，性格好開朗啦。喺佢18歲嗰陣時咧，就係俾呢個溫哥華 UBC 大學係錄取咗。咁佢一個人離開中國嚟到加拿大讀書，佢個成績好好啦。咁佢喺4年前，未夠20歲就已經喺觀音寺皈依受戒，之後亦都食咗長素啦。佢個善根係好深厚嘅。咁小瑜喺皈依之後嘅第2個月，有一晚係好夜嘅，係深夜大概1、2點啦，佢就俾電話我。佢當時咧就係喊住同我講嘅，佢話師父，我好辛苦，我而家要自殺。我係好震驚啊，因為我係估唔到佢嚟咗一個咁嘅電話，而我咧係完全冇呢方面個經驗嘅。咁我都係好戰戰兢兢咁聽佢講啦。我第一個念頭咧就係想轉移佢個情緒，希望佢唔好自殺啦，希望佢嗰個當下係去改變佢嘅心念啦。我唔敢講乜嘢，佢點樣講我就應住先。咁同佢咁樣拖拖拉拉咁2個鐘頭落嚟咧，我發現佢都唔係真係想自殺，而係佢個情緒係好失控啊！哦，即係突然間情緒爆發，所以突然間有自殺呢個念頭。係啊，佢係揾唔到，佢身邊冇一啲人可以信任去傾偈。咁我當時就係盡量俾佢去講，聽佢講。我希望咧，即係可以成為佢一個年長嘅朋友，係俾佢傾訴佢嘅心聲，都好理解，因為佢即係海外留學生，自己個人孤零零啦，咁又未必即係喺即係嗰邊揾到好多好知心嘅朋友啦，咁就可能覺得好孤獨啊，係咪啊？嚇咁啊，法師俾咗啲咩意見俾佢咧？即係見到佢哇咁嚴重要自殺，即係完全情緒失控呢個情況之下。咁之後咧，佢都係連續幾晚都係咁夜俾電話我。咁嗰陣時，我哋開始就多咗話題啦。咁我就知道佢咧係原來佢由細到大都好聰明嘅，佢個成績亦都係好好嘅。佢喺高中嗰陣時，佢係以一個優異生嘅身份咧，就一個尖子嘅身份就俾UBC 大學去錄取咗啦。咁佢個父母包括佢個親戚朋友咧，都以佢為驕傲嘅。咁佢入咗大學之後咧，佢好努力讀書啦，但係成績都唔係咁好。咁佢就好搏命咁逼自己讀書啊！佢話每一次考試之前咧，佢就係情緒崩潰喺度喊㗎啦。我就知道佢係即係面對住呢個學業嘅困難啦，又要適應新環境啦，又係父母對佢有啲好高嘅期望啦，所以佢係有好大個壓力。係啊，明白。其實即係我相信好多海外嘅留學生咧，都會面對同樣嘅問題啦。係即係可能之前成績咁好喎，突然間去到好似追唔上喎，咁又自己個人好似好無助咁啦，就變咗係啦，唔知點算好啦。咁就好彩喎，佢又識得揾法師你嚇。咁你跟住你點樣開解佢啊？或者你俾咗啲咩建議俾佢咧？我同佢講，我話咧，一個人對自己要求過高，甚至乎有啲完美主義嘅咧，如果喺另外一方面嚟睇咧，就係一個執着。我哋講佛教講我執咧，就係嚟自即係痛苦嘅來源嚟嘅。你應該正視呢個問題啊！你正視你自己執着呢個問題㗎。如果你唔去正視咧，你個壓力就會越嚟越大，你個問題會越嚟越嚴重㗎啦。我哋佛教講萬法唯心，
我哋或者唔可以改變一件事情嘅結果，但係我哋可以改變自己對事情嘅睇法嘅。凡事你都唔可以操之過急啦。如果你係盡咗力嘅，你要隨順個因緣，即係你要去接受咯。你隨順個因緣，你將來你慢慢去提升你個學業，唔需要操之過急。一個人咧，喺呢個世界上生活咧，你都一定會遇到唔稱心唔如意嘅情況嘅。咁唔好俾一個負面嘅情緒去主宰自己，應該係將一個負面嘅情緒係抽離出嚟嘅。你應該去點樣去轉移你一個負面嘅念頭咧？就去認識自己嘅心啦。佛教教我哋認識自己嘅心，去修正自己嘅心。你身為一個佛教徒咧，你應該係學多啲佛教嘅義理。喺課餘之外咧，你應該編排一啲佛教嘅功課啦。譬如係靜坐啊、念經咒啊。我哋所講話呢個係音聲治療，希望你通過呢啲咁樣嘅音聲治療呢個佛門功課咧，可以平衡到自己嘅情緒。咁頭先聽法師講，你即係都鼓勵啊小瑜，即係唔好咁多執着啦，係啦，又要修心啦，係啦。咁小瑜聽咗之後，咁佢有冇照住做啊？或者佢有咩反應咧？佢有㗎，佢好樂意接受我哋個即係教導嘅。咁佢都有係做即係學習佛法啦。咁喺嗰段時間咧，我之後都唔聽到佢講話自殺㗎啦。佢都有同我保持聯絡啦。咁我嗰段時間咧，我就希望佢能夠擴闊自己個生活圈子啊。我就覺得一個年青人咧，喺學習之餘都有適當嘅娛樂㗎。應該多啲去結交新朋友啊，多啲出去活動啊。咁我同佢講，我話因為你係獨生子女啊。而你自細咧，你又好聰明啦，學習成績好好啦，父母啊長輩都好注重你啦，你不知不覺形成咗一個高傲自得、孤芳自賞嘅性格。但係你嚟到一個新環境，你就要好主動咁識新朋友咯，擴闊你嘅生活圈子，去揾多啲同輩嘅朋友，互相幫助啊，互相適應呢個新嘅環境啊。咁我都有鼓勵佢，我話咧，你應該去睇下，因為你大學入邊咧有好多海外生嘅。我話有好多嚟留學嘅同學咧，有可能都碰到你相同嘅問題。我話你應該去主動關心下你身邊個同學啊，有冇呢個情況啊？去大家將你個經驗去分享。我話去幫下人，學下菩薩行。咁去之後咧，佢都係按照我嘅教導啦，咁佢都係去大學揾咗啲資料喎。原來佢哋學校入邊咧係曾經有幾百個憂鬱症個求助個案嘅。之後咧，佢就喺佢嘅嗰啲學生群組入邊咧，佢都發起互助。佢揾咗好多呢啲資料啊，關於點樣即係一啲心理學家點樣去解釋啊，點樣去有啲方法。咁佢嗰段時間咧，係佢開心咗好多喎，佢識咗好多新朋友。咁我都即係都有讚佢啦。我話你而家個經驗咧，你將來可以去用喺菩薩行嘅可以幫助人啊咁。係啊，要俾多啲鼓勵佢啊，係正向係啦，係啊，即係唔好成日屈住自己。其實佢力量都可以好大㗎，可以以佢嘅經驗幫助翻其他人嘅，係啦係啦。咁我記得即係都係嗰一年暑假咧，佢就翻咗去度假，翻咗中國度假。咁暑假之後咧，佢特登嚟寺院揾我啊。佢同我講，佢話翻去暑假嗰時好唔開心咁。我話發生咩事啊咁？佢話主要同佢爸爸媽媽個關係好唔開心咁。佢話佢爸爸媽媽咧就好反對佢學佛，因為佢哋係無神論者啊，就佢唔贊成佢有呢個宗教信仰。我諗主要都係佢哋父母對佛教個唔係一個正確嘅理解啊。咁亦都唔同意佢食素啦，佢話佢冇營養。咁咧就佢媽媽咧，甚至將佢手機入邊所有一啲佛教信息
去剷除晒，將我個聯絡資料都 delete 晒。哇，高壓手段喎用。咁啊，小瑜咧，我記得佢同我講，佢話都唔知點解我個父母咁專橫、咁霸道。佢話我一個人18歲就已經離開中國個屋企嚟到溫哥華讀書，一個親人都唔喺身邊，父母又唔喺身邊。佢話當時我好寂寞嘅時候咧，我嚟到觀音寺見到善慈法師你好開心，有家嘅溫暖。佢話師父你成日叫我嚟寺院學佛法，我好中意嚟，我係得到咗好大嘅益處喎。我唔知我父母點解咁樣，好橫蠻無理咁樣。咁喺呢件事咧，我就知道佢父母對佢個管教係好高壓式嘅嚇。咁佢都係呢個都係佢個壓力來源嘅之一咯。係。都明白啊，因為有陣時父母對尤其是獨生女啦，係啦，就對佢期望好高，同埋之前話你話佢又係即係尖子學生，咁肯定父母咧就即係個期望超高，咁變咗個壓力一定係好大咯。又或者佢父母即係唔識得用一啲即係溝通嘅方法啊，係啦，就反為係好家長式咁樣高壓式咁樣去管束佢，咁其實好多時係會適得其反咯。係啊，我咧就鼓勵小瑜啦，我話你孝順父母，你聽爸爸媽媽嘅話咧，其實唔係話你淨係去唯唯諾諾咁樣去回應佢就算㗎啦。你應該學識點樣坦誠同你父母溝通。淨係因為你係獨生子女啊嘛，你一個人喺外國生活啊嘛，父母唔清楚你個情況，自然會擔心啦嚇。如果你能夠主動溝通多啲，佢哋知道多啲，自然會放心咯。同埋做仔女最大個孝順咧，係要父母認識真正嘅正信佛教。你應該話俾父母聽，你喺佛法中得到咩利益啊？譬如你之前你學習咗佛法，你有勇氣去面對你嘅困難，有好積極嘅態度去過你嘅人生啊，去過渡你個情緒個難關啊！呢啲你都要同父母講㗎。特別係你點解要食素咧？點解要皈依咧？皈依唔係皈依一個人喎，皈依係三寶喎，佛法僧喎。佛係乜嘢啊？佛係覺悟喎，法係佛陀講嘅真理啦。咁僧係乜啊？僧唔係某一個僧人啊嘛，僧係代表持戒止惡。咁你要話清楚俾父母聽，呢個先係最大個孝順喎。唔係話你瞞住佢哋，各行各路，咁唔係一個正確嘅態度咯。係咁，法師鼓勵小瑜即係要勇敢面對困難啦，同埋要同父母咧坦誠溝通。其實即係呢兩樣嘢，我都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據我所知咧，小瑜之後咧都同你好似講咗一啲唔係好尋常嘅經歷喎。咁我知道法師咧都俾咗一啲好有用嘅意見俾佢，幫佢化解呢個難題嘅嚇。咁不過咧，今集我哋暫時咧就講到呢度先。咁下一集我哋再分享小瑜呢啲不尋常嘅經歷。下一集見。